こんにちは，或者是Kumaです。今次呢條片就再唔係打機精華啦，而係帶大家翻返嚟現實，同我同埋我阿哥一齊欣賞下4月份嘅東京。而呢7日裏面玩嘅食嘅都應有盡有，仲會有一啲寶藏餐廳 share 俾你哋㗎。話到明係扭蛋之國嘛，第一步就梗係扭蛋啦 ，Cappuccino 對。咁呢，我就去咗涉谷嘅 Spra， 咁佢總共就有3層啦，咁就去慢慢睇啦。呢個呢，幾推薦大家嚟留，佢呢係可以裝住啲100 yen 呢，可以裝15個，咁呢，扭蛋嗰時就方便啲啊。基本上呢，8至9成都係仲想要嘅啦，所以呢，就嗱嗱聲去食嘢咯。call 晒佢成間鋪有啲牛俾我食啊！要牛蛋收工啦。今次就食肉屋橫丁。Or you can eat. Japanese beef course can eat only light side showcase. Okay? This Only light session？ side, yeah. 哦，OK。 16 to 30. Okay. Wagyu beef course can eat 6 to 30. Okay. Okay. Kobe beef course can eat all meat. 1 to 5 is Kobe beef. My recommend is this. I think another restaurant can't eat this price. It will be a good memory of Japan trip. 頭盤都係咁樣我黐喎呢塊嘢，燒得勁柒啊！不過我燒得，試下有冇食先？你食先。咦？和牛壽司都好靚仔。哇，好熱啊！呢個壽司真係好好食，係成個 trip 裏面最好食嘅嘢。呢個不得了啊！呢個嗰啲西餐咧喺度熟仔。屌你老味，佢拎揾晒所有牛俾我，戇鳩啊！要生牛啊！可以殺牛，而家嚟殺緊我，喂，求下你啦，你快啲幫我拎走佢啦！呢個咧雪糕咧一定要去煎啊，因為太撚油啦，你係要靠雪糕去解膩㗎。秋葉原嗰間輕雲冇啊，我係喺涉谷間食，咁就建議去涉谷食。因為後信咗隻羊，原來羊都幾豐富嘅。啲人戒牛就係因為拍個 room tour 下先啊！呢度咁樣入嚟啦，之後咧其實已經冇噶啦，已經係床嚟噶，2張床幾好啊！張相明明係分開，依家拍埋咗，叻啊 ！OK， 之後有電視啦、篋啦、自己啲嘢啦，完。話說咧，我哋間房咧就喺咧呢邊啦，我哥一開窗咧就望到呢邊噶咯，係。第二日咧，我哋就去富士山啦，咁就喺新宿嗰邊搭 Highway Bus 過去嘅。咁大家都可以去官網度訂定飛先啦，咁就唔使臨臨急急咁樣訂啦。咁訂嗰個時候咧，就可以揀喺邊個站度落車啦。我哋今次就揀咗去河口湖站度落車，咁就轉搭去下吉田站，因為要去嗰個400層樓梯嘅千間公園啊。哇，好靚喎！呢度正花超靚喎！哇，佢一層樓梯好高啊！哇，玩完啦，真係玩完啦！級都勁撚大個，哇！呢勁撚高啊又，我動咗從前嗰個一嚿樣，好撚攰啊！咁我哋就特登揀咗能見度10分過去啦，所以一直都可以見到好靚嘅富士山。但係咧條隊咧，聽講咧要排90分鐘，因為要排太耐啦，而我呢個死鑊咧又夠鐘要去廁所屙屎啊，所以就唔排啦，落去啦。喂，行出活注意啊，小心箍麻。呢個就係我呢個神奇角度，都得。仆街啦！隨時隨地都好撚想屙屎啊！我而家好想屙屎。喂，屎王喺屋企屙唔到啊，要出到嚟先肚痛想屙屎。
狗咁樣喺度放狗嘅。咁之後呢，我哋就去咗河口湖北岸嗰站啦。咁啱呢度就有個櫻花祭。屌你老味凍撚到啊！超撚凍啊！不過呢條片咧全部都係風聲咯。唔記得帶佢出嚟添，頭先咧全部都冇幫我影到啊！之後呢，我哋就行咗去長崎公園嗰邊，就諗住影下芒草啊，加個富士山。但係呢，其實自己就唔太推薦去呢度，因為覺得還好這個景。之後呢，就去咗大石公園嗰度食一支雪糕，嗰支雪糕勁好食。之後就返河口湖站嗰度返新宿咯。其實呢個富士山一遊呢都不錯噶啦，唔算軍訓，特別係展間公園上面影呢，其實真係好靚。不過大家就要挑戰咗400層樓梯先咯。話說行程第一日食肉食到好似湯牛咁，食到嘔。第二日我以為佢食肉食到有罪惡感，要戒肉要絕食。下晝3點幾4點都仲未安排食嘢，真係黐撚線。唉，少少嘢都忍唔住，依家咪翻去食嘢咯。呢個前菜超好食啊！每位客人都會有一份嘅，但係冇得嗌嘅係。我哋就嗌咗一堆嘅雞串燒啦，但係呢，好神奇，都係唔覺好 juicy。而令我 enjoy 咗2次呢，就係我哋嘅主角提燈啦，佢咬開好似蛋黃將爆開咁樣，佢配埋其他串燒一齊食係超好食，係勁加分，所以佢真係串燒之王。Day 3呢，上半 part 就會喺池袋啦，而下半 part 呢，我哋就會去室內動物園玩嘅。落好雨撚大風，我劉海變咗傻閪啦，可以。冇未變傻啊！琴日傻閪啲。哇！我屌你仲假嘅，我睇屌你老味，你仲假嘅。嗱，唔好話我唔益大家啦，記得收藏呢間餐廳 Yellow 啊！呢間啲蛋包飯真係細一，係每次嚟東京必食噶，連我阿哥唔中意食蛋嘅人都話呢間必去必食，你明噶啦。佢就會上咗嘢飲啊、餸啊、汁嗰啲先啦，之後就個儀式進行。係啦，所謂嘅儀式就係切開隻蛋啦，之後放啲配料上去啦。好啦，少少波幅完啦，咁依家店員就幫我哋合併翻成個飯啦。咁呢個就唔係啲咩咖喱蛋包飯嚟嘅，店員就幫我哋放咗一個黃牛漢堡先啦，之後就會淋翻啲鹹甜嘅汁，同埋一個類似芝士奶蓋啲 fan 咁樣啦，再放埋我哋額外加嘅可樂餅同埋炸蝦就完成啦。大家嚟到呢，嗌招牌就實冇死冇錯噶啦。嘢飲方面呢，好推薦士多啤梨牛奶嘅，記得攪勻先飲，唔好問點解。個飯底呢都係油炒過嘅，加埋啲汁真係無敵好食。食飽之後就直衝咗去隔離嘅太陽城嗰邊扭蛋啦，同埋就行咗一陣 Bandai 睇盲盒。橋入邊呢，仲有咁多咁太陽城嗰度仲有間 One Piece 嘅專門店啦。如果有喺 Twitch 度睇我 live 嘅觀眾呢，都知道其實我係一個海賊迷嚟嘅。上年暑假就喺大阪度都特登去咗 USJ 嘅山治餐廳，同埋睇咗海賊王嘅 show。呢個勁感人咯，呢一 part 係。呢個我知邊個。呢個係邊個啊？咩乜鬼？咩鬼啊？乜鬼咯？喂，係咪要揾咧？呢個 panda 喺邊啊？兩個唔知咩水，試下佢先。之後呢，我哋就去東京巨蛋附近嘅 Anitash 嗰個室內動物園。咁價錢就係大概1800yen 一個啦，之後另外可以再加1000yen去換6張餵食券，咁就餵嘢食俾啲動物。入去嗰時要消毒手，拎住張券入得啦。佢會咬你㗎？
佢對哇，全部衝晒過嚟啊喂！用呢張券咧，放入去呢度入邊，咁就可以拎一束咁樣去餵嘢食。係咪已經可以食㗎？可以啊，呢啲天竺鼠啊嘛，搶住佢，我搶。Nope。我入邊做緊私人嘢喎，你真係搞唔掂我呢班嘢。因為食緊嘅木板㗎，食緊木板？係嘛？唔係啊嘛？你睇木板爛咗。咦，好似係木板咁樣嘅。隔離好企鵝，我見到隻企鵝行咗出嚟啊！話佢喺度睇下咩環境 feel 啊，喂，好撚搞笑啊！Hello，精彩畫面，話要。咁呢間 AnyTouch 咧就係全東京都內最大嘅室內互動型動物園啦，大概有50種同埋超過300隻動物嘅，呢度真係值得去。Hello，有啲麻。有 feel 啦，佢睇唔到就頭先。急，執，哇！佢話你一字過嚟啦，你慢騰騰。佢屌你慢動作咁樣嘅家長。真係爛嘅喎。點解佢敲痕？哇！佢拗痕都慢咗。喂，拎水過嚟啦！你順頭拎嚟未啊？望。點會食曱甴嘅呢隻？哇！點解啲曱甴喺度喐緊？好有隻餵蟲蟲邊度食蟲嘅喎？我已經倒晒閘口咯，佢哋好慘啊！佢成日咧係咁樣望住咧，搞到好想餵佢食。哎呀，你好得！想俾另一個。但係佢鉗實咗個門口。明白。啊，我冇所謂，你話啦。喂，嗰隻好大啊！呢隻咧好似唔知係咩卡通片。嗰兩隻鸚鵡真係太嘈，所以我決定瞄撚咗佢算。之後呢，我哋就去埋最後一個區域啦。呢度就係鴨同埋雀仔區嚟嘅。點算啊？佢冇事咯。搞一邊繩喎，點搞啊？之前去開嘅動物園多數都係齋睇冇得互動啦，而呢度主打就係可以同動物一齊互動，所以我都幾推薦大家嚟呢度玩下 hea 下時間，無論同朋友啦、另一半定係屋企人都會有一個幾好嘅體驗。大家俾我見到對面有間香港飯店咯。喂，嗰個人係邊個嚟咧？我想知。但我明明上網睇係寫住牛腸喎，呢樣嘢係。我覺得呢間都幾好食嘅，但係因為網上個個都話呢間係專食牛腸啦，而我哋係為咗牛腸而嚟噶嘛，點知個店員就同我哋講話啊係豬嚟，所以就有啲失望咁啦。
下集我會介紹間 CP 值超高嘅漢堡扒俾大家，同埋帶大家睇下東京市區內嘅櫻花。食飽睇櫻花之後，夜晚仲有場 show 俾大家睇添啊！大家應承我，一定唔可以錯過下一集啊！